時唔識筆㗎。阿舅父，食嘢先識筆嘅。阿舅父今年幾多歲啊68。68歲啊？哦，阿舅父嗱，今日咧就係2008年咧就5月20號嘅。係啊。今日咧我專登係又咩咧？就喺元朗休日式出嚟南昌站呢個保良局啊，保良局嘅護養中心啊，咁嚟探訪阿舅父嘅。日間中心。係啦，聽講阿舅父咧就咩啊？就係阿蓮阿愛蓮嘅舅父啦。咁我姓羅嘅，咁啊我都第一次都希望呢個水質素咧就幫到更多嘅朋友啊！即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係一般嘅健康嘅朋友啊，都唔會相信嘅啊！但係嚟講但最理想就係未健康嗰時咧，預防就最好啦。但係嚟講有問題咧，咁啊食咧，咁啊希望都幫到舅父啊，即係第日慢慢又行得走得啊邊啊！聽講阿舅父咧以前就唔可以揸住啲嗰啲碗嚟係嘛？因為3年前咧，因為突然間夜晚瞓覺冇事嘅，突然間瞓醒覺就中咗風，就左邊唔識喐，又右邊唔識喐咧。呢隻。哦，右邊唔識喐，而家即係而家食揸筷子食嘢。即係最初就話食嘢都唔拎唔到嘅。拎唔到。哦，咁咪後尾喺阿愛蓮咧，喺偶然嘅機會之下，即係介紹呢隻水質素啊，俾阿舅父食。食完之後啊，食咗大概2個月到啦。朝頭早3個月。2、3個月嘛。朝頭早幾粒啊？食幾粒㗎？食3粒。3粒。食3粒。夜晚咧？而家夜晚2粒。哦，夜晚2粒。朝頭早3粒，夜晚2粒。咁晏晝有冇食啊？晏晝？冇啊。冇啊？淨係2餐。哦，唔係，我提議早午晚，因為點解咧嚇？即係保健性嘅朝頭早1、2粒得，但係而家治療性咧就食多少少，早午晚咧即係等佢快啲好啊！透過呢個例子咧嚇，即係呢個係實例啊，幫到更多嘅朋友啊先，即係希望佢行走自如啊，可以照顧自己啊邊，咁啊唔使人餵咧就最好啊邊呢個嘢。而家都唔使人餵。係啦係啦。而家叻咗啦。係嘛？乜嘢食嗰陣時要餵嘅。係嘛？中咗3次風㗎啦。哦，即係喺幾年前。05年中1次。05年啊？係。05年開始啊？04年開始中風，第一次中咗咧就個人咧半邊不遂，好似講嘢啦講唔到嘅。哦。我都唔知你講乜。哦。根本就好唔清楚嘅。係啊，情緒又唔定，成日喊，好淒涼。係啊，因為個情緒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係先兆嚟㗎，因為講嘢講得唔清楚已經係先兆嚟㗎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話好在跟住咧第2次跌到又再中風。哦。喺呢度跌到。啊，呢個跌到啊？係啊，所以。咗突喺度。係啦係啦。05年中風，又中過第2次風。嗯。第3次風咧就2007年啊。07年啊，即係舊年啫喎。中1次，第3次中咗講嘢都係唔清楚嘅，冇晒力個腳個人墜晒落去嘅。哦。咁咧就佢個外甥女咧就介紹呢隻。即係阿愛蓮啦，愛蓮係邊？啊。你就話見好多人食好咗中風嗰啲，咁啊攞去俾阿舅父食。哦。咁初時我都唔信嘅，講真話，我真係唔信。我醫生醫起3年幾4年都行唔得啊！咁找呢啲嘢食得佢好，我真係唔信，講良心。係啊，啱啊啱。咩食咗1個禮拜就有反應嘅，手觸下，隻腳觸下，就好似坑渠塞咗咧，通坑渠咁樣觸下。哦。隻手腳我觸下，咁咧又一路漸漸因為個人清醒啊，記得以前啲嘢啊，乜嘢都記得晒，好似未中風咁啊而家。哦。嗰隻腳有啲力啦。嗯。即係而家食嘢咧唔使點照顧佢啦，就自己曉筆嘢食，曉夾嘢，攞筷子夾嘢都夾得好嘅。嗯。啊，咁啊，仲有咧佢就小便啊，小嗌啊，攞個尿壺自己屙。哦，即係有即係之前小便都唔知嘅，冇感應嘅，賴屎賴尿。
哦，之前係瀨屎瀨尿嘅。係啦，入院嘅。哇，好即係好開心喎！邊你起碼都啊，幫佢即係唔使咁。起碼係啦，起碼。又唔使咁辛苦。個腦啊好醒，乜嘢都知，好似未中風咁而家。哦，但叻。哦。而家咧慢慢都行咗2步啊。而家見到舅父食嘢都好叻喎，真係好哇，即係好似正常人咁咯。係咯，即係係啦，初正所謂又唔喐得啊邊啊？係咯，要人餵咁啊咋？要人餵咯。聽講舅父係咪話中風嗰時咧，好似話大便都好難辛苦係咪啊？好難啊！好硬，十幾日都冇大便，有食又冇出。係嘛？啊，次次都要去醫院放大便，而家食咗呢隻嘢咧就大便都好重。係咧，都係2個月到養嘅啫啊，都係3月開始都係2個月左右嘅啫喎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呢樣嘢幾開心啊！佢話誒，即係希望嗰啲朋友啊，即係啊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係想有問題嘅嘗試下最好啦。但而家最理想就預防性啲治療啦嚇，而家未中風之前咧，即係食1-2粒啊，當保健性咧就最好啦。呢樣嘢係啦，因為事實係好多人健康係最寶貴嘅，不過鑽石都中咗嚟醫啊，遲咗啦嚇。係啦。壓高嗰啲食咗先。但我哋中國人咧都係咁樣，都唔信呢樣嘢嘅，即係話唉，即係呢個求其食飽肚算數啊！呢啲唔好留意個飲食健康問題啊。所以外國嗰啲就好啲啦。即係佢即係都好留意啊！即係話個健康食品嘅問題㗎嘛，同埋嗰啲啊，即係話預防性嘅治療啊，就最細。但係中國人都唔係，都係到時先去醫嘅咁話。但係所以嚟講，呢個最開心嘅嘢啊！咁啊，希望啊舅父好快咁啊出去一齊去玩。行得翻㗎啦，係啊！正常行得翻嚟自己人。好啦，咁啊係啦，多謝晒。